小朋友，我係 Sheldon 啊。咁今日我就邀請咗我媽咪嚟同大家講故事啊。你哋準備好未啊？ Let's get started。 Hello 小朋友，我係 Sheldon 媽咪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係叫做莎莎牙痛了。莎莎究竟發生咗咩事呢？佢有一個點樣嘅壞習慣？我哋一齊睇下。莎莎係一個好開心、好快樂嘅小朋友，佢成日都笑㗎。每一次笑嘅時候，佢都會露出一啲好靚、好白嘅牙齒。莎莎同好多小朋友一樣，都好鍾意食糖㗎。不過佢每次食完之後，佢都好乖，佢一定會去刷牙。有一日，莎莎邀請咗佢嘅好朋友嚟屋企玩啊！佢仲準備咗好多糖果招呼朋友添，有曲奇餅啦、蛋糕仔，仲有啫喱糖添啊！真係睇見都流晒口水啊！嗰晚莎莎玩到好攰啊，佢竟然唔記得咗刷牙就去瞓覺。第二日，莎莎一起身諗一諗，弊！我尋晚唔記得刷牙。佢好緊張，即刻走去個鏡前面，擘大個口，數一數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。好彩，我啲牙仲喺度。咦，原來唔刷牙都冇問題㗎喎。跟住落嚟嘅日子，莎莎每日都食好多甜嘅食物啊！而且佢仲唔刷牙添啊！佢不停食啊！突然間有一日，哎呀，好痛啊！媽咪，弊啦！莎莎牙痛啊！媽咪幫莎莎檢查完之後，仲話要帶莎莎去睇牙醫添啊！去到牙醫診所嗰度，莎莎好聽話，瞓喺張床度，擘大口俾牙醫檢查。莎莎，你食得太多糖啦，食完嘢要刷牙噶。你唔注意牙齒健康，而家蛀牙啦，係咪好痛啊？甜嘅食物對牙齒係冇益噶，你以後唔可以食咁多啦。仲要記住，每日都要刷2次牙噶，朝早同夜晚都要刷牙，咁樣啲牙齒先至又健康又靚噶嘛。牙醫仲特登攞個公仔去教導莎莎點樣刷牙。好彩，莎莎係一個好乖嘅小朋友嚟嘅，佢聽牙醫嘅吩咐，每日早晚刷牙，而且仲食少咗甜嘅食物添。你睇下，莎莎好返啦，佢啲牙已經唔再痛啦。你睇下佢笑得幾靚。小朋友，你哋有冇留心聽故事啊？莎莎去做咗啲乜嘢事，所以會牙痛呢？答啱啦！莎莎因為食得太多甜嘅食物啦，而且佢仲唔刷牙添啊！牙醫話要早晚做乜嘢去保持牙齒清潔呢？啱啦，係要早晚刷牙。莎莎最後有冇聽到牙醫嘅吩咐呢？梗係有啦！莎莎係一個好聽話嘅小朋友嚟㗎。呢個故事係送俾注意衛生而又愛整潔嘅小朋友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！逢星期五我媽咪都會同大家講故事㗎，大家記住留意啦，拜拜。